換腳踏把聲怪怪地啊，因為長途跋涉，有少少輕輕感冒啊，難聽咗啲把聲。好啦，咁就音樂開始，記住擦腳踏係而家反轉咗架車噶嘛，總之就向前撥，反轉咗就向前撥咯。如果你架車正常咪向後撥咯，變咗。個概念咧就係你踩車嗰陣時咁樣向前啊嘛，咁你咪梗係咁樣收咯，所以梗係咁樣向後，咁樣係鬆。唔係啊，調轉咗，cut。咁樣係鬆，哎呀，雞手鴨腳，向前擰。當你反轉架車嗰陣時啊，向前擰，咁就係鬆腳踏啦。換呢隻腳踏，呢隻腳踏咧其實 OK 夠輕嘅。167啊，167個 gram。而家呢個咧就係呢個牌子啦。我中意啲腳踏咧係越薄越好嘅，個人喜好啦，因為我覺得佢係對用個 centre 最近啊嘛。好，另外呢對腳踏好靚，牌子都靚㗎。而且咧呢個比較舊款，就係我唔係太喜歡嘅厚身啦。呢個差唔多200幾 gram 㗎，220，好似係220下。但係呢度咧呢粒螺絲咧好正，可以嚟加油嘅，即係加油入去個即係裏邊啲 bearing 嗰度，所以係襟好多嘅呢個腳踏，非常之襟。咁我而家咧就預備換呢對落去咧，就係我寫咗個 gram 喺度啦。177 gram， 咁比嗰個重少少啫，又係呢種單浸啦，我稱之為單浸。哎呀，個 focus 原來真係好似 OPPO。同埋最緊要咧，睇到啦，個膠袋其實寫住左右腳嘅，咁但係其實冇得錯嘅，因為啲牙收唔到落去嘅，唔啱牙。我而家睇下咁好彩，有冇攞到個啱牙嘅先？哇！呢個咁實嘅。保護齒輪呢個膠套咁實嘅，記住啊，戴手套先好做嘢。成日都話換腳踏係好容易整親手。換腳踏同換鏈餅，高危動作。呢個咧，我最中意呢個腳踏咧，啲釘夠多，真係好幾多啊？每邊係6粒啊，12粒一邊啊！而家呢個咧都少咗釘，少咗呢個埋邊呢粒釘，但係呢度呢3粒釘個幫助好大。5粒釘，因為呢粒係當佢5粒啦。腳踏霹靂皮絕對就係損耗品。完成。點解拍低佢？咁下次我自己其實都可以睇翻，記得係向邊個方向扭啊嘛腳踏，成日有時會記錯嘅。好，就這樣。新腳踏係咁噶啦，你感覺好似好流咁嘛。呢啲用得多就會好順噶嘛。呢個都係2 bearing，呢啲係3 bearing嘅。好，完成。